嗯我我就係識咗個男朋友，依家嘅話，我唔知點樣就我爸之前帶翻俾佢睇嗰陣，你已經冇咩咁嘅，但係上個月帶翻去俾佢，佢反應好大，我就想問一下，即係叫嗰位姐姐哥哥分你今年幾大啊，妹妹？31，你31啊？個男仔幾大啊？大我5年。佢一分定係二分啊？1分。一分啊？佢外地嘅係咪？本地嘅。本地。咁你爸爸咁大意見，係咪查過佢底細呢？離得幾遠下嘅，我都唔知係咩原因。有啲即係第一次見面嗰陣還可以，但係第二次翻去即係到差唔多上雙方家長見過面嗰陣，我爸反應好大，我唔知咩原因。點反應好大？即係有啲唔同意咁咯。我想即係係咪禮金問題啊？都未傾到嗰一匹。咁未傾到嗰一筆呢，佢見過啲家長未啊？未有。未嘅。咁係咪即係你嘅男朋友唔識做人呢？佢每次過嚟都會買有手信過嚟嘅，唔係空手過嚟嘅。但我要問你一個問題喎，因為我哋之前有個朋友呢，佢帶咗個老公翻去呢，然之後呢，佢買咗手信，但係佢要擔到人哋雞啊都捉咗5、6隻翻去嘅喎，花生油攞咗2、3桶。佢啊第一次嚟嘅話，有2條煙，有酒，你等下妹妹，我唔係話佢有2條煙有酒，係佢攞咗2條煙有酒，然之後佢就捉咗你哋屋企成隻龜翻去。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就費鳩事嚇。冇啊？冇冇冇。啊！咁行到翻去咧，係咪攬過隻狗呢？又唔會啊！佢即係聽個意思嘅話就係話，好似離我屋企有啲遠，但係又唔係話好遠。電動即係開啲摩托車或者電動車咁，應該大概半個鐘到。半個鐘點會遠呢？你獨生子女嚟㗎？唔係，我係中間嘅，我上邊有大佬有細佬咁嘅。咁你阿爸平時係咪好愛你嘅呢？冇。啊？冇。咁冇嘅話，你大佬已經結咗婚㗎咯喎？未有結。你細佬又未有結？細佬結咗。啊，咁你爸爸係點樣反應呢？你有冇問下佢係咪唔中意呢？我問咗佢，佢唔開口。佢一問咗關於呢一方面嘅嘢，佢會扯去第二度。所以嘅話，我就想問一下，如果我爸係咁反對嘅話，呢個男嘅，即係我即係意思，即係我同我男朋友定係堅持啊？定係你係咪好中意你男朋友先？你同佢拍咗幾耐先？阿梁仔幫我上埋個6個無粉啤下可樂啊！拍咗差唔多1年啦。拍咗差唔多，有冇肌膚之親啊？有。你可唔可以等你你可唔可以加我個微，然之後咧等我同你男朋友傾啊？唔係你嘅爸爸傾，佢願唔願意同我傾啊？我覺得唔願意咯，因為我同我啲親戚講，佢都會同我親戚講扯東扯西嘅。咁我想問下你，你有冇媽咪啊？有啊。咁你阿媽點講啊？你阿媽應該會比較了解。我媽嘅話，佢因為佢喺呢個原則呢段婚姻嘅話，佢都唔係好咁過嗰種，即係世事嗰陣，我爸佢唔係好唔顧家嘅，幾乎可以講得上係我媽湊大我哋3個嘅。咁我想問下你，你而家你阿爸顧唔顧家？都唔點顧咯，佢即係一發起身攞禮嚟嘅話，就算係人哋即係外界嘅人令到佢唔高興嘅話，佢都會攞屋企人出氣咁咯。咁我想問下你，佢有冇攞過家用，有冇養育過你哋？有啲啦，但係又唔係話好多咁咯，所以咁喺你嘅心目中，你阿爸係一個點樣嘅人？
你係咪好在乎佢嘅感受？唔係話好在乎，我又可以撇開嘅，但係作為一個佢個子女，如果撇開佢嘅話，我覺得又係婆家嘅人可能會睇我好咁過咯。如果唔撇開佢嘅話，佢又喺度成日喺度，有啲即係反對咯。不如我咁樣啊，不如我咁樣咧，好唔好啊？妹妹，我問你啊，你覺得你嘅男朋友嘅人品點樣？你觀察清楚未？人品還可以，人品還可以，咁我問下佢對你好唔好？仲有咧，佢個婆家嘅人對你好唔好？依家就因為我好少同佢婆家，好少同我男朋友屋企人接觸。依家嘅話，佢屋企人又成日喺度催住我，我覺得我好壓力好大啊！你點樣壓力大啊？即係佢而家，我就想得到我自己父母個即係認可先再結婚咁咯。但係佢而家佢爸媽嗰邊同埋佢屋企嗰啲家姐，好似有啲催住我要結婚咁。但係我有呢，即係10月份同返去嗰陣，本來想談婚論嫁傾呢啲嘢噶嘛，我爸反對，咁我未有傾成。佢點反對？佢反對係扯東扯西定係直接講話我唔同意？就扯東扯西。扯東扯西係咪？咁你直接同佢傾啦。如果你阿爸喺你心目中咧，佢係一個唔係好負責任嘅人，而且曾經有冇對你媽家暴過？有。咁你按照你自己嘅心態去走啊！如果咁樣，如果你話你阿爸係一個好值得尊重嘅人，佢好愛你哋嘅，我可以即係我會尊重我阿爸嘅決定，我會尊重佢嘅意見。但如果你阿爸係一個咧由細到大都俾唔到你安全感，而且咧佢係冇乜嘢負責任嘅，即係佢係一個唔負責任嘅人咧，我話你直接同佢傾就得啦。即係意思就我男朋友嗰日即係本嚟係比如講話今日見我男朋友自己先見咗見咗我爸先嘅，就算想傾下睇點樣，然之後第二日想帶佢父母過嚟嘅，但係問題嘅話，就係嗰日見咗之後，佢都覺得我爸有好反對，但係佢第二日冇帶到佢父母過嚟，佢又想即係叫我呢邊同我爸先傾先，再到時候先再帶。而家嘅話，佢父母嗰邊冇知道。咁你都31歲咯，個男仔都35、6歲咯，佢肯定急噶啦，因為佢想結婚啊嘛。家庭條件好唔好啊？家庭條件同我屋企差唔多咯。咁你家庭條件好唔好啊？依家嘅話，就可以講得上啊，小康咁咯，唔係話好小康咁，就反正過得去。即係，但係佢屋企得佢一個仔係咪啊？佢係最細嘅，佢有2個家姐。咁會唔會係媽寶男啊？或者係會對你唔好啊之類啊？應該唔會，應該唔係媽寶男。我就因為近排佢屋企人催得比較急，我就同佢講，我話你要麼你同你爸媽同你屋企人講，我話我之前有嚟推進過呢層關係，但係我爸嘅態度，我話你講俾你爸媽聽我爸嘅態度，但係佢一直都冇講，我唔知佢點諗。可能係希望你有個即係點講呢？希望你俾佢哋嘅印象好啲咯。知唔知啊？我個意思都係話，佢先同佢屋企人打個預防針，咁就算我從中調和呢層關係嘅話，都肯定會有一啲即係我而家問你一句，如果你老豆好反對嘅，你會唔會嫁俾佢？就咁簡單，有冇呢個動力？我有啲猶豫，因為我原生家庭都唔係好好。嗱，我同你講啊，我唔理你原生家庭好唔好，總之你自己有經濟條件嘅，你自己有錢嘅，你經濟獨立嘅，你行到邊度都係帶風嘅，呢度唔啱嗰度去，就係咁樣。
你有呢個心態嘅，你可以嫁，因為你31歲啦。如果你話我冇呢個心態嘅，你永遠都嫁唔到嘅，因為你度度都驚。如果呢個男仔咧肯，即係點講咧，肯俾到安全感嘅，你咪嫁俾佢咯。哦，即係撇開我爸嗰邊係嘛？嗯。哦，好啊。我淨係仲係想覺得，即係可以得到父母嘅祝福，係會比較好啲，唔係會。撇開你阿爸嗰邊咧，如果撇開你阿爸嗰邊咧，呢個男仔係值唔值得你去愛先？目前嚟講嘅話可以，但係我唔知係咪表面上，因為我係第一次拍拖，我真係辨別唔出。你第一次拍拖㗎？係。個男仔咧？佢有2段感情，因為佢都已經37啦。佢前面有2段感情。你點解可以識？點解咁多光棍識唔到你呢啲咁嘅女仔嘅咧？你邊度人嚟㗎？可唔可以過嚟我哋中山啊？黃埔嘅。其實我哋呢邊發展都好好㗎。反正我都覺得，我都唔知點解我會，我都唔知我點解會識到。係咯，你，我哋中山啊，我哋佛山啊，咁真係有好多優秀嘅男嘅。哎呀死啦！我都語無倫次啊！突然之間呢，竟然有一種咁樣嘅行為，對唔住啊，對唔住！我突然之間呢，竟然想拆牆喎，我個人，對唔住啊！嗰啲哥哥，如果見到我嘅，唔好鬧我啊！你，哎呀，係啊，好可惜啊！點解你唔早啲識我呢？陰公識咗個男嘅呢？你睇睇嗱，南沙嘅平安是福。唉，我都唔知講啲乜嘢好，我而家個心好亂啊！你睇下，一講咧，嗰啲人個個都咁樣，小問題啊！呢嗰啲細細嘅，你點啊？我屌你個屎忽啊！中山人太孤寒，我哋中山人都唔知幾大方。你嫁過我哋中山，大把人要你，我話俾你知，禮金起碼都有2萬。我而家都唔識，就係唔知點樣，因為佢父母嗰邊又日日喺度催，佢又唔想，又唔知點開口同佢爸媽講我爸嘅態度。你不如咁樣啊！你可唔可以花多2-3個月嘅時間觀察下佢，睇下佢點樣先？如果佢話佢真係好值得你去愛嘅，你就嫁俾佢啦，好唔好？咁啊？咁有冇過嚟嗰啲哥哥姐姐有咩？即係嗱，你一年上嚟咧，佢嗰啲阿姨咧，佢會叫你嫁俾佢個仔嘅，你信唔信啊？嗱，然之後佢話你唔好同呢個男嘅，呢個男人唔係好嘢嚟嘅，你拍過1次拖，你識乜嘢？你不如嫁俾我個仔啊！你信唔信啊？你有人連嘅，你連上嚟啊！我唔係話嫁邊度，呢個問題始終都要解決嘅。你唔係話唔嫁呢個男嘅，呢個下個男嘅肯定我爸肯定有挑。我真係想，即係如果有同樣嘅經歷嘅話，佢啲之前係點處理嘅？點樣處理呢？俾我嘅處理呢，就係話我自己好愛呢個男人嘅，我了解呢個男人，佢可以俾到幸福我嘅，我就會嫁俾佢。當然啦，我阿爸如果係一個由細到大，我好值得尊重嘅，我會尊重我阿爸先，我要講服我阿爸。但我阿爸係咁樣嘅，我就先優先我自己嘅思想。嗱，你睇下嗱，即刻嫁俾佢細佬啊！嗱，你話死唔死啊？嗱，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有冇人能夠俾個意見呢個姐姐嘅？有人願意嘅，快啲連上嚟。快啲咯喎！嗱，跟我啦，我俾你幸福啊！嗱，咁你點算啊？你可唔可以回家攞啊？然之後嫁我嚟中山啊！我有關注過你噶，小燕姐姐。你有冇私聊過我啊？唔係有。你可唔可以私聊我？然之後去我哋中山？唔係，對唔住啊，我語無倫次啊。唔係啦，過嚟黃埔啊。其實唔止2萬蚊嘅，我哋呢度好貴嘅，起碼都有3萬8嘅。
你哋嗰邊禮金有幾多啊？誒、我細佬俾我弟識嘅禮金好似係8萬8。我哋呢度都可以適當會會咁你嗰個男朋友俾幾多啊？都未傾到呢一步，因為我爸個多謝我嚟先。你先問下你阿爸先啦，你問阿爸，我中意呢個男仔嘅點樣咯？哦，因為我哋呢度咧係咁樣嘅，我哋呢度咧就你話8萬8咧就好誇張嘅，係咪？會唔會啊？你覺得咧？我唔知啊，因為呢啲錢都係我細佬自己出嘅，唔係我父母冇出到。哦，咁你想嘅禮金係幾多啊？咁依家我爸都未唔同意，我都唔知道佢啲係咩心態，又問唔出嚟。先叫呢個男仔多啲翻去，然之後同你阿爸相處下先啊！如果你好想得到你阿爸嘅祝福嘅，多啲翻去，多啲買嘢翻去，即係點講呢？雞髀打人牙較軟啊！哦，多啲翻去啊！你老豆中意乜嘢咪投其所好咯。咁唔得，佢中意嘅話，佢中意嗰啲嘢係叫我男朋友投其所好嘅話，咁我寧願唔嫁啦。點解？因為我爸中意嘅話就中意賭下啲錢咯，或者買下啲咩六合彩。哦，咁啊唔好啦，咁啊唔好啦吓！如果係咁樣嘅，咁啊唔好啦。我寧願唔嫁。你冇嘢送噶，可樂冇嘢送噶。你如果係咁樣嘅就算吓，冇心膽啊，大信。咁啊費事啦。如果係咁樣，唔怪得你話寧願唔嫁啦。你阿爸咧都係啲即係主流之人吓，即係要改進嘅。你花2-3個月睇下佢點樣啦。你老豆唔中意嘅，至緊要你中意嘅啫，明冇？吓？好啊。最緊要你中意，知唔知啊？俾多2-3個月時間，好冇？好，唔該晒，姐姐。3個月左右，因為冇人連上嚟啦。我嘅建議就係咁飯店啦。3個月之後，如果3個月你覺得佢可以嘅，我哋今年嘅年初結婚，好冇？好，唔該。唔得嘅話呢，就過嚟我哋中山。8萬8就8萬8啦，好冇？唔係咁講嘅，先姐姐。係啊，真係嘅。你俾得3個月時間嘅，唔得嘅就過嚟我哋中山吓，明唔明啊？你睇下呢個男仔好唔好先？我開玩笑嘅，我唔係想拆散你哋嘅。我係3個月之後，如果可以嘅，你咪俾個承諾呢個男仔咯，因為佢都年紀大啦。明冇？好啦，咁我錄播啦，準備下，多謝晒你哋吓。好，唔該晒，好，姐姐。拜拜，加油吓！啊，呢個朋友仔話咧，我唔使8萬8，你要幾多啊？嚟，我再有幾個人匿名嘅喎，呢個匿名嘅係邊個嚟咧？嚟，我放你落去吓。好，唔該晒，姐姐。好，拜拜。